期嘅主持人 Jason 啊，今日帶大家睇一套環共75平嘅兩房，呢、個露台望出去嘅景觀都幾舒服噶，幾開揚噶呢個房嘅話，視野開闊啊！呢個業主都配齊呢個入邊啲家私電器全部都有埋噶啦，配埋呢個美的嘅品牌嘅洗衣機啊，都幾用心嘅呢個業主啊！呢個露台都有2米闊咁大嘅露台啊，基本上夏天呢度吹水都冇咩問題，幾個朋友啊，再入門咧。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呢、個露台入嚟嘅話，呢、個廳都係四正嘅，睇得到業主都配埋呢個櫃式嘅冷氣機電風扇全部都配埋噶啦呢度仲入邊 sofa 呢個業主都好似中意飲茶嘅，都有放一張茶台喺呢度仲有一個呢個電視應該有55寸嘅大電視噶啦呢個業主加埋呢啲全部都。家私電器全部都配埋噶啦，但係呢個屋嘅話入嚟基本上就唔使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我哋入嚟呢個大門嘅話喺呢個入嘅啦入門口業主都裝埋呢個紗門噶啦紗門平常夏天呢打開呢個門呢、個對流嘅呢、個房係東南朝向嘛呢、個密碼門嚟噶，正常我哋呢邊依家啲業主維港第5期啲業主都唔使帶鎖匙就可以放喺屋企噶啦如果真係冇電嘅話呢、個就可以用個備用鎖匙打開，入嚟呢個就係廚房啦。廚房呢個業主都配齊呢啲煮食爐雪櫃全部都有埋加埋嗰個熱水器全部都有噶啦。仲入嚟嘅話就呢個位嘅話就我哋一個廳嘅同嗰個飯廳嘅位置，飯廳嘅位置嘅話業主又配咗個4人位嘅窗台噶啦依家呢個都幾溫馨嘅再入嚟嘅話，呢、個就係我哋一間主臥室嘅位置啦。主臥室嘅話都四正嘅，都係東南同嗰個廳個一個朝向㗎。業主都配下冷氣機床衣櫃全部都有嘅啦。再過嚟嘅話就喺呢個位中間嘅位，洗手間都公濕翻嚟嘅呢個位再過嚟呢邊嘅話就係一個細房間嘅位置。呢、個細房間嘅話都係業主配咗一張1.2米嘅牆㗎啦。同帶埋嗰個飄窗嘅，都幾開揚嘅呢個房嘅話。冷氣機全部都有埋嘅啦而家呢套房嘅話總價就唔高啦30幾萬業主當時買過嚟已經60幾萬，依家帶埋全屋家電家私就可以買噶啦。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揾我睇樓